第一次落先達賣電話，今年換 iPhone 咧8點鐘準時搶咗部宇宙橙翻嚟啦。去攞機嗰日望到張台啲機，哇咁核突嘅，咁但係都買咗翻嚟啦，咁咪諗住戴個套遮住佢咯。望住佢覺得愛馬仕咁嘅色都算係幾高級啊。再唔係嘅，襯埋我本身啲黑色嘅 LV 啊、BV 啊，都好似唔錯啊，係咪？再碌下個 IG，見到個個 KOL 都係攞住部橙色嘅喎，心諗鋪出嚟都應該有啲流量啊！再唔係拎出去做嘢，同啲客又有話題喎，拎住佢呢，簡直係潮流和營養，用2年咪又係換機啊！是但啦，卒之10號風球嗰日，望住書台上面幾日都唔肯打開嗰個盒，喂2年喎，明明就係唔中意嘅，其實我仲要諗幾多外在嘅理由去掩蓋自己嘅諗法呢？究竟我而家係用緊啲乜嘢準則嚟到判斷自己嘅個人喜好呢？甚至點解我會嘗試去接受一啲其實明明自己都唔中意嘅嘢呢？如果連我自己中意定係唔中意都唔能夠問心喎，哇！咁我咪宇宙慘。於是乎，我換咗部銀白色嘅翻嚟。喂，我真心覺得佢係靚好多喎。By the way，即係今年嗰隻藍色咧，我都係well，其實就咁，靚唔靚嘅嘢絕對係見仁見智，中意定唔中意係唔需要同其他人交代嘅。最緊要係你有得揀。有換機嘅，今年你又揀咗咩色？留言話俾我知。